Hello，各位街坊，今期嘅話咧，陳隊長咧就帶大家睇翻我哋嘅中山市啦，呢個海欣新城片區嘅新盤啦。咁呢度嘅話咧就我哋嘅觀嶺啊，咁佢嘅景觀嘅話咧，望翻我哋嘅高爾夫球場景嘅。講緊而家單價嘅話咧9字頭，帶埋精裝修，送埋你全屋家私電器。同埋呢個產權車位嘅，咁佢嘅話咧係有89平方啦，到我哋嘅120平方3房到4房嘅。講緊89平方嘅話咧，總價咧都係88萬啊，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咁我哋小區嘅環境啦，已經全部都整好咗噶啦，園林啊已經都係整好咗，呢個網球場啦，同埋游泳池啦，呢啲全部都係現整嘅現樓啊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別墅區啦，咁佢嘅話咧係未開賣嘅，400方至1800平方嘅。好似我哋周邊嘅呢個別墅嘅價錢嘅話咧，最細即嗰個400方嘅話咧，講緊總價都要1000萬啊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係買緊呢個高層單位嘅。可以望翻我哋嘅高爾夫球場呢邊嘅88萬啊，你就可以擁有一層噶啦。同埋嘅話咧，我哋而家嘅話咧去睇翻我哋嘅呢個實體樓先，22棟。咁而家嘅話咧就上到我哋嘅實體樓呢度噶啦，22棟嘅。咁我哋喺個位置嘅話咧喺21樓呢度嘅。咁佢嘅話咧就2梯4伙嘅，總層高嘅話咧就29層，就係屬於頂樓嚟噶啦。咁佢嘅話咧。03、04嘅話咧就係大戶型嚟嘅，108平方咧03單位，04單位嘅話咧就120平方4房嘅單位啦。咁呢邊嘅話咧兩個咧就細單位01同埋02嘅，01嘅話咧就98平方嘅，咁呢邊嘅話咧02咧就89平方嘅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睇翻我哋89平方呢個先。呢個中間門都係高樓標準，同埋呢個智能密碼鎖咧德國品牌嘅。同埋嘅話咧，可以睇翻廚房呢啲嘅話咧，堅持嘅3件套齊全嘅。落來呢度嘅話咧，就係餐廳位置。咁佢嘅話咧係整咗一個吧台嘅，係啦。咁到時候高樓咧呢啲咧係冇㗎嚇。咁到時候咧擺住4人餐位都係冇問題嘅。咁佢餐客廳開間嘅話咧，就去到3米3嘅，係啊。咁佢嘅露台嘅話咧，亦都係比較大啦，盡數1半面積。咁佢嘅視野嘅話咧，就可以望翻我哋嘅海欣新城呢邊啦，同埋我哋五貴山呢邊嘅。咁呢個景觀咧亦都非常之好，咁同埋嘅話咧5分鐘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呢個海欣新城嘅商業街啦，講緊步行5分鐘嚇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公共洗手間啦，做咗3點式嘅，入邊即係呢啲嘢都係好齊㗎啦。咁呢度嘅話咧仲有一個兒童房嘅，亦都係比較大㗎啦，足夠啦。呢度嘅話咧都有9個方咁大嘅，咁最後呢度嘅話咧，到時候咧仲有間房嘅，但係打咗㗎啦，連埋呢個主人房嘅，咁佢嘅話咧就係創意空間嚟嘅，咁呢個主人房咧就打咗呢間房咧就比較大㗎啦，呢邊咧整咗一排下櫃啦，同埋擺住一張米八大床喺呢度啦，可以望翻。咁佢嘅視野景觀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望翻我哋五貴山海欣新城呢邊。到呢度嘅話咧，仲有一個洗手間嘅，咁佢呢個洗手間咧就稍微喺嗰邊細啲嘅。咁呢度單位嘅話咧，就係89平方嘅話咧，總價嘅話咧係88萬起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係高樓層嘅話咧，就去到95萬到啦咁樣嘅價錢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另一單位，咁佢嘅話咧係98平方嘅高符標準嚇。都係同啱先一樣，呢個咧門啊呢啲嘢咧全部都係有嘅，智能密碼鎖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都盡送翻俾你嘅，到時候咧整下櫃啊都 OK 嘅，呢個有副花園係啦。咁呢個地氈咧都係高樓標準，咁佢牆身嘅話咧就係97㗎啦。呢邊嘅話咧就廚房位置咧，咁佢呢個廚房咧亦都係非常之大㗎啦，擺住所有呢個冰箱位都冇問題嘅。3個人煮飯都 OK 㗎啦。咁佢呢個餐客廳開間嘅話咧，就去到3米5，就比啱先嗰度咧係大啲嘅。咁呢個咧就露台嘅位啦，亦都係同啱先嗰個視野景觀咧都係一樣嘅，可以望翻海欣新城呢邊別墅景啦，呢個貴山新景嘅。咁我哋呢個嘅話咧，就會送埋呢個全屋個空調嘅，上邊呢個係日本呢個日立啦，或者3菱空調嘅風扇機嘅嚇。咁而家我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嘅休息空間先，公共洗手間啦，入邊齊全㗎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仲有間兒童房嘅，咁我到時候咧成邊嗰個掛式空調咧就有埋嚇。咁呢個嘅話咧，亦都係一個長輩房啦，或者客房，入邊空調都係有埋嘅。最後呢間嘅話咧，就主人套廁啦，你可以睇翻主人套房呢個。
都係個景觀咧，都係望出嚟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講緊嘅話，呢度98平方嘅話咧，總價咧低樓層嘅咧係100萬咧可以攞低㗎啦。如果高樓層嘅話咧，要到8億萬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就去睇翻我哋呢個名山附近先。名山咧係108平方，做翻3房2衛嘅。咁佢嘅景觀嘅話咧，就可以望翻我哋呢個高爾夫景觀嘅，係啦。咁而家睇翻呢度先，落到嚟呢個嘅話咧，餐廳位置擺係4人餐位，同埋嘅話咧，河邊呢個嘅話咧就我哋廚房啦，呢度非常之大嘅，呢啲呢個油煙機啦、吊櫃啦、灶台啦，呢啲全部齊㗎嚇，呢啲吊櫃，同埋呢度嘅話咧，擺住嘅冰箱、雙門嘅都冇問題，因為呢個廚房係非常之大嘅，同埋嘅話咧，仲有一個生活露台仔嘅，到時候擺埋洗衣機。咁望出嘅視野咧，都可以望翻我哋五桂山啦呢邊嘅景觀同埋係啦。咁我哋呢個客廳開間嘅話咧，就會比較闊啲啦，去到3.8米嘅。咁我哋露台嘅話咧，可以睇翻都係盡送呢個1半面積嘅，可以睇下呢個視野。哇！呢個視野已經全部贏晒㗎啦。樓下嗰啲咧別墅咧講緊都係成千萬一套嘅，咁呢啲高爾夫球場景真係非常之稀缺啊！真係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嘅話咧就睇翻我哋休息區呢邊先，呢個公共洗手間啦，3件套齊全嘅，可以望翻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有一個兒童房嘅，可以望翻嘅。到時候咧呢啲空調齊嘅嚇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有一個客房啦，可以望翻嘅。咁最後呢個嘅話咧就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咧亦都比較大嘅，擺住2米大床都完全冇問題㗎啦。整一排衣櫃都可以嘅。同埋嘅話咧，佢嘅視野咧都係望翻我哋高爾夫球場景。咁呢邊咧就我哋一個洗手間啦，可以睇翻嘅套廁嚟嘅嚇。呢個主人房洗手間係啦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係108平方嘅，係啦。講緊低樓層嘅總價嘅話咧就去到115萬起啦。如果高樓層嘅話咧，就要去到130幾萬㗎啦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呢個04附近嘅120平方4房嘅單位啦。咁佢視野嘅話咧都係望翻我哋嘅高爾夫球場嘅呢邊嘅，可以睇翻呢個入到來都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，擺住4人餐位。咁都係身後呢度嘅話咧，亦都係我哋嘅廚房呢度㗎啦，入邊嘅嘢齊㗎啦即係同我哋108咧都係一樣嘅，係啦。咁佢就多間房，呢度咧就2樓住冰箱位。咁呢個生活露台擺洗衣機嘅，望翻嘅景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如果你想廚房大嘅咧，可以封埋嗰度整翻個廚房，咁樣嘅話咧就非常之大啦。咁佢嘅開間嘅話咧就比較闊啲啦，3.8米咁就睇翻我哋嘅露台呢邊哇！成個呢個景觀非常之好嘅，係啦。呢啲就我哋號稱嘅咧中山嘅富人區咧，就喺呢個位㗎啦。咁呢個嘅話咧就我哋嘅雅居樂長江高爾夫球場，呢個嘅話咧係設有36棟嘅，真係國際高爾夫球場嚟嘅，係啦。咁佢呢度嘅裝修咧係日式嘅裝修咁而家咧可以睇翻公共洗手間，3件套齊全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有間客房又得，你整翻兒童房都得嘅。咁呢邊嘅話咧佢就整咗一排櫃嘅。咁佢景觀咧，亦都可以望翻我哋呢個高爾夫景嘅，哇，非常之舒服。咁佢呢度嘅話咧，真係足足都有12個方咁大啊，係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到時候咧你整一排收納櫃即係擺下嘢嗰啲嘢都 OK 㗎啦。咁呢邊咧就搶咗一間房嘅，咁佢而家咧整咗間茶室嘅啫。到時候咧交樓咧係間房完全好俾你嘅。咁同埋咧呢度咧就兒童房啦。咁都整咗個衣櫃，都顯得咁大，擺住1.5米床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足足都有8個方咁大嘅。最後呢間嘅話咧就主人房啦，可以睇翻。落到嚟呢個套廁入邊嘅話咧，仲有呢個擺咗浴缸嘅，中意泡浴缸嘅啱晒㗎啦。呢邊又整咗一排衣櫃嘅，係啦。咁佢而家咧就擺住1.8米嘅床喺呢度咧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。咁同埋嘅話咧，佢嘅呢個景觀視野咧，亦都係望翻我哋嘅高爾夫球場呢邊嘅，所以咧呢邊嘅景觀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度單位嘅話咧，就係120平方嘅，係做翻4房2衛嘅單位。講緊嘅話咧，總價咧都係140萬啊，就可以攞低呢層樓噶啦，同埋呢啲咁靚嘅視野景觀嘅。
咁我哋而家嘅話咧都睇晒呢4個單位㗎啦。咁佢嘅話咧，01、02嘅話咧就細單位，98平方嘅話咧，講緊總價咧都係100萬嘅。咁高樓層嘅話咧就去到110萬嘅。咁89平方嘅話咧，88萬起啊。咁高樓層咧都係95萬啦，咁樣就可以攞低㗎啦。低樓層嘅話咧就88萬嘅。咁佢望翻嘅景觀咧就係我哋呢個海欣新城啦，同埋呢個五桂山嘅景觀嘅。咁同埋嘅話咧，03同埋04呢個單位嘅話咧，就係望翻我哋嘅高爾夫徑呢邊嘅。咁03嘅單位嘅話咧，就係108平方3房2衛嘅單位，咁都係帶埋裝修嘅，總價嘅話咧115萬起嘅。咁高樓層嘅話咧，去到130幾萬嘅。咁同埋嘅話咧，呢個咧120平方嘅話咧，佢嘅話咧就4房2廁嘅單位啦，總價嘅話咧140萬到我哋嘅150萬嘅。低樓層嘅話咧140萬，高樓層嘅話咧就150萬就可以攞低㗎啦。如果你對呢啲單位同埋呢啲地段、呢啲景觀有興趣嘅，可以 call 陳隊長實地睇樓或者發詳細資料俾你睇翻嘅。